喂，你好啊，點稱呼咧？我叫揾工人，乜鳩啊？揾工絲打，你叫揾公司打係咪？揾工人，屌我知啊，揾工人，係啊，點啊？因為咧一直咧一份 sales 嘅工嘅，係咁咧就翻咗1年啦，咁點不知咧我就俾人調咗去將軍澳啦，咁我就覺得好遠，你本身係咁我就邊頭咧？由你邊頭要翻將本軍澳？身大西北翻將軍澳咯，直頭厭老級數啦。係啊，跟住都好同老細講咗幾鑊嘅。係但佢就同我講話嚇，調鋪係人之常情嚟嘅喎，你跟住同佢講話本身係 in 嗰一間店就近你屋企啲嘅，係咪本身係翻大西北區嘅， ？OK，咁然之後做咗一輪咧，佢就調你去第二間勁撚遠嘅鋪頭。OK，佢就話係人之常情。就係咁啦。而家翻咗幾耐啊？即係跟住新嗰度翻咗幾耐？翻咗1個月左右咯，但點啊？完全冇咗生活咯，跟住其實都好唔開心，但我都唔知點樣同邊個講。我次次同親人哋講，人哋都會同我講話，其實冇得揀嘅喎。咩冇得揀？捱住等陣先，咩先咯。冇得揀啊？咩為之冇得揀啊？佢覺得我講好多咁嘅原因出嚟，佢就同我講話其他人都會調鋪，但其他人調鋪嘅車程同埋搭翻工嘅時間都冇我咁長，跟住佢就覺得我嘅原因完全唔係好合理咁樣咯。你要記住一樣嘢先，我哋做人咧永遠有得揀嘅。OK，跟住我咪由5月尾就開始喺度揾工，揾咗好多。嗱，首先其實呢個位咧，你做咗1個月啦，唔開心啊嘛，係咪？係唔開心冇啊！你翻工呢啲咧，第一樣嘢開心排優先，最優先。翻得唔開心，諗都唔使諗。係啊，但係咧，我已經有少少沮喪咯。但揾工都係揾得好，即係我都覺得揾到先走會好啲咯。你首先第一樣嘢，你嗰個係咩 sales 啫嘛，係嘛？服務性行業，即係都唔係啲咩係啊好鬼難揾啊，好鬼勁嗰啲啦，係嘛？係咪好高人工留你定係乜鬼嘢？即係調你鋪之後有冇呢啲啊？佢冇咯，但佢 keep 住都好多人都走咯，跟住就人手不足咯。咁好多人都走，即係證明咗呢度本身都有啲問題，係嘛？之前有同人傾過嘅，佢都覺得話其實本身呢間公司都應該有問題喺度，但見到個問題喺度就冇改善咯。係，同埋佢會覺得提出嗰個問題者咧就會係反抗咁樣咯。即係覺得你喺度搞屎棍啊！係啊，佢覺得我搞屎棍啊！而家講到你係冇咗生活啊，呢1個月以嚟都。係啊，同埋同佢關係越嚟越差咯。咁你同老細個上級係仲喺留喺大西北定係去同你一齊去咗將軍澳啊？我嘅上級喺其他鋪頭咯，上級就係老細咯。咁冇啊，呢啲位咧其實可以直接講噶啦，即係都冇咩好去傾，因為你反映過啦嘛，係咪？反映過唔得，咁反映過啊佢都講到明就你要留喺度噶啦，咁咪直接攤牌咯。如果唔調翻去我本身 in 嘅地方，即係我自己想喺嗰間嘅分店嗰度翻，咁我就唔做噶啦。如果咁佢話咁你唔好做啊，前幾日先同佢鬧完一鑊，咁係咯，咁點啊？咁點啊？鬧完啦，有冇進展？但係佢都冇聽咯。佢從來都唔會同我，而家唔會再聽我嘅感受咯。即係已經係當你純粹啊，你翻唔翻去霸就，咁咪霸就咯。係啊，屌講衰啲啦，佢其實咁樣都係想某程度上啊，可能一路等緊你走都唔定，但係又唔想炒你咁樣，喺度調你去將軍澳，撲街乜大西北，唔好講元朗屯門啦，屌你我荃灣去將軍澳都想笑啦，即係就咁講搭地鐵，荃灣搭地鐵去將軍澳，其實你見到嗰條嘢都想笑，講真，我屌你，好老實講啦，講到明嗱，唔理你感受。亦都唔會話點樣再去調噶啦，某程度上都係算係少少逼你走噶啦，少少呢種感覺都無謂啦。其實都冇咩好留戀，聽落我都唔知點講。有啲咩咁難以啟齒啊？問題覺得好似每日都好似嘥緊自己時間。咁你可以做啲咩？你而家每日都覺得自己都好似嘥自己時間，點樣可以唔嘥啊？跟住我禮拜六都有同主管講嘅，我打千字文同佢講話，其實我真係好唔想翻將軍澳。跟住佢都話，我明嘅，我都捱咗1年，
跟住之後佢就冇再聽我呻咯。唔係咁，你有冇咁嘅覺悟捱先？問題你有冇想唔想捱？想唔想即係留喺呢度？值唔值？覺得唔值啦，梗係，但都要揾到工先走。但已經都好努力揾。OK， 即係你已經係預知自己一定走㗎啦。係啊，但係就想揾到工先走。係啦。OK，咁呢個係你嘅決定都，我覺得都 make sense 嘅。即係如果你話揾到先走就叫做穩陣啲咯。但係其實你即係 keep 住一定要有好穩定嘅收入，你先可以叫做維持到㗎。定係其實都有權可以唞一唞再揾嘅咁樣。都要有個好好哋嘅收入，要維持到咯。OK， 即係你停唔到嘅。係嘅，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情況，都有自己嘅經濟嘅情況，可能家庭又好，經濟又好，keep 住揾啦。OK，keep 住揾或者係咯，其實都冇咩可以做啊。如果你講到咁，你 keep 住有揾係有揾噶嘛，keep 住都有揾，有 send CV 咯，有 send CV 咯。咁你其實你已經做晒你可以做嘅嘢㗎啦。因為其實你都幾清楚，即係此地不宜久留，亦都知道有 keep 住揾工，其實都 OK 啊。聽落。希望我快啲有個 offer 啦。係咯，而家就係只能夠就係希望你快啲有 offer，其他都冇咩可以做。同埋你明知走嘅話，其實就心態上咯。既然即係翻到去都咁辛苦，就唔好再令到自己更辛苦咯。因為有啲 friend 都話你會唔會翻到變黐線㗎？你會翻到精神失常？真係唔出奇啊！因為你而家講到咁大壓力，亦都咁唔開心。有陣時即係你屌翻，講真啦，你翻去揾嗰啲錢都唔夠俾湯藥費都唔定。即係你話捱出過嗰啲咩精神病啊，嗰啲咩壓力、咩抑鬱啊，屌嗰啲真係得不償失。我同你講，因為工作環境其實好影響一個人嘅心情，嗰個心理健康。因為你喺個環境入面啊嘛，咁你長期喺個環境入面，一路都唔開心，一路都受住唔同嘅壓力，係會身體又好啦，心理又好啦。係只會越嚟越差。如果你一路仍然堅持喺嗰個環境入面，多謝你啊，廠哥。我會加油嘅。加油啦！好啊。希望你盡快揾到工啦。OK，拜拜。師妹，我係零售 sales 獵頭。1至3線 brand 手頭上好多工作，手頭上九龍區有好多位可以幫到你，或者過2招 interview 同埋執 CV 技巧俾你，命中率好高。多啦都22，你而家 call in 上嚟啊！你講到乜撚嘢？屌你有冇 sales 都有獵頭？我笑撚咗，呢條撚樣一定鳩噏。你多啦都22，你而家即刻 call in 上嚟。你咪撚喺度鳩噏，屌你老味 sales 獵頭，我聽都未撚聽過真係。你唔撚使喺度講嘢，你即刻 call in 上嚟。我理得你係咪咩獵頭 sales？ 你過2招 interview 同埋執 CV 技巧，俾大家集思廣益一下。啊，講到咩命中率好高，喺邊撚度啊？多啦都，你未撚搞 DC 啊？咁點你未撚搞？你點過2招啊？撲街！又話過2招，你用空氣講啊？你嗱出而家單啊！屌你咪撚口響喺度大隻講啊！撲你個街！我等你，係咪多啦都22？係。你係嗰個乜撚嘢 sales 獵頭公司嗰個職員啊嘛？我咁講，係啊，冇錯。咩唔係咁講啊？你講啊？係咁講，係咁講啊嘛？唔好屌住先啦，俾啲意見大家嘛。屌你咩？我跟住你講，你叫我唔好咁講。你而家手持住一大紮1至3線嘅 sales 唔同 brand 係咪？係，主要嚟講係賣衫賣鞋啊，或者賣啲 luxury 嘢為主咯。OK， 大 brand 講緊即係一啲global 嘅 brand。係 global 或者 local 都有 ，global 或者內地都有。OK， 咁而家就話係手持住即係大量嘅，尤其是九龍區。嗱，即係總之一定有嘅，係啦。之後都要睇翻個求職者佢自己本身係做開啲咩經驗係點噶嘛，即係再幫下佢啫。因為咧，我見到你嗰個留言咧，你有提到嘅，你話過2招俾嚟緊，即係想投身 sales 界啦，OK 嘅求職者一啲技巧係嘛，同埋一啲方法定係咩啊？其實面試要注意嘅技巧係點樣咧？你講嚟聽下，我真係好想知道獵頭公司係點樣睇啦。嗱，首先我唔係 agent 嚟嘅，你係乜撚啊？咁到底I mean，譬如嗰啲2、3線嗰啲係我嘅客嚟嘅，直接係直對嘅。咁首先咧就，如果啲人 send CV 嘅話咧，首先就真係要執得好少少。你最主要譬如話你做 sales 啦，
作為 HR 咧，佢會需要睇翻個睇啲數據。啲數據係咩咧？就唔係話你跑幾多錢數，最好咧寫翻你個 percentage。例如可能你喺邊間鋪頭每個月 achieve 個 sales target 咧，可能你寫一個 percentage。例如你可能寫90%或者寫100%或者100%，120%。HR 咧就會知道究竟跑唔跑到數。咁譬如你一個 sales 位，你寫翻你 directly report to 俾邊一個，而且你下面同事可能同你同 team 嘅，究竟有幾多人，再寫翻你個 ranking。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一目了然嘅數據啦，俾到個 HR 知我係唔係跑到數。咁而且就如果譬如話你近排成日轉工，譬如話你年頭已經轉咗一份工啦，跟住你隔2-3個月你又走咗呢，我建議你呢份工就唔好寫落去，因為 HR 見到嘅話呢，佢哋一定就唔見嘅。咁再者呢，就係話，如果你自己係揀工嘅話呢，一定 HR 咧都會問你好多 reason of leaving 啦，即係點解走。佢好似啱啱個師姐咁樣嚟講呢，佢可以話直接簡單咁講，就話 location 太遠，所以要求轉工啦。咁其他嘢可能佢都做得好好，咁就已經 OK。就千祈唔好話同老闆或者同經理可能有啲嗌霎啊，或者佢又唔理我，太過 details 嘅就唔好講啦。同埋嚟講就唔好揾啲工作揾得太遠。譬如佢而家嗰份工係行開公用嘅，咁啊建議佢行翻一啲叫做半公半私嘅工作，或者玩翻公用嘅工作，因為 HR 會見到呢，佢跑唔到呢，佢就唔會見㗎啦，因為都係睇翻嗰條數，你明唔明啊？OK， 即係最緊要就係要有個數字，即係嗰個自己跑數能力嘅 percentage， 呢個一定要有 mark 低先。同埋就HR 咧，通常咧就會想你自我介紹咧講出3點嘅，係即係譬如話你自己對呢一份工有冇啲咩諗法，佢會嗌你講3點嘅。咁我建議你哋事前就要做一個準備，例如你要攞落間鋪頭做一下神秘顧客，即係叫做撚下啲 sales， 睇下啲 sales 點做，從而你喺中間嗰個過程咧，你就會見到你點樣去到令自己，即係睇下你會唔會中意嗰個 brand 先。如果你中意咗呢個 brand 啦，你覺得 sales 做得好或者做得唔好，你 HR 見佢嘅時候咧，你表達到你落鋪嘅時候個 situation 咧，佢就會覺得你有心。咁首先已經加咗分啦。咁第二咧，人工你可以要求嗌多，我諗 10% 左右。咁然之後咧，第3點咧有一個重要少少嘅，佢咧會問你半年之內有咩想發展，佢通常佢會問你有咩短期發展，你要自己講到一個係即係盡量你唔好講錢咯，你要俾個 HR 知道你係有心機係長做落去嘅。你聽過最好嘅答案係點答嘅？人哋有冇？嗱，經過最好嘅咧就係佢譬如話譬如講每一個月先啦，老細都會問你喂點樣跑條數㗎？咁佢就會一個成功嘅 sales 咧，即係啲老細都 buy 嘅咧，就係話可能我每個禮拜我都會睇下，譬如呢一個禮拜條數跑成點啦。假設老細要佢跑一個月跑40萬數嘅，咁如果呢一個禮拜 reach 到啦，咁就 OK 啦。咁但係如果呢個禮拜 reach 唔到嘅話咧，佢會預先分開每一個禮拜咁去到計。譬如第一個禮拜你跑得8萬，咁下個禮拜佢就要花少少時間，可能 call 多2個客啊，或者係自己平時點樣去到做 CRM， 每一個客都留 contact 啦，即係之後點樣 call 翻佢。因為其實而家零售咧係好靜嘅。冇咗好多大陸客，經常啲 sales 都唔到數，而且每一個禮拜，譬如店長壓翻落嚟就 supervisor 壓翻落嚟個 sales 數都係自己食，所以就係話你要平時每一日都要儲客，真係你冇客嘅時候呢，你喺個 floor 嗰度好靜嘅時候，你就要自己可能 send message 啊，留意個客，同埋呢有一個好嘅 sales 呢，就係佢自己喺個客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嗰度呢。就加 hashtag， 即係譬如床哥就係有太太嘅，有小朋友嘅，咁呢個係你平時同個客人傾偈嘅時候你要得到嘅資訊啊嘛。咁你到下次見到，譬如話約到床哥落嚟啦，你就同佢對話翻上次一齊喺店鋪傾偈嘅話題，或者記低佢想要啲咩，得閒就 send 個 message 俾佢。你可能覺得呢啲嘢好似保險先做喎，但係而家一般喺名店個 sales都需要係咁樣做。喂，呢個我就咁聽落，要真係 global 嗰啲大 band 先係咁啫係嘛？
我諗係而家1、2線全部都要，嚇因為佢哋有一個叫 CRM 啦，即係 Customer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啦。咁譬如啲1、2線嘅牌子咧，其實係有個表咧，係要啲員工去 fill 嘅。即係譬如話，OK，講緊係哥，佢翻工賣嘢之餘，佢要同啲客建立關係，去擴展自己嘅 network 喎。係冇錯。唔撚其實譬如話，假設啦，你去 LV 買嘢咁，即係 for example 啦，或者冇人講 LV 啦，講 luxury 嘅牌子啦。老細或者你嘅店長，佢係有機會有部分嘅分店啦，就會 set 一份嘢出嚟。譬如床哥，你幾多歲？背後有啲咩人？你係做咩行業嘅？咩行業做到幾大？喺啲咩牌子有去啲咩 VIP event？你嘅消費 pattern 係點？其實全部都會叫你入晒電腦。咁譬如話，假設啦，某個 sales 嚟嘅啫，其他同事都睇到，或者你嘅上司或者你嘅同事，其實都會睇到。咁佢哋就會跟翻呢一個表嚟約客咯。即係我哋唔好講到咁大嘅 branding 先。假設啱啱嗰個師姐，你3線都有噶嘛？佢純粹做 U 記啫，咁係咪又好唔同咧？U 記冇問題嘅，但係譬如 U 記嗰類啦，佢係行開公用嘅。咁佢譬如話過多幾年，可能3字頭咧出到嚟揾工，相對嚟講比較難，因為佢限死個公用。公用係好容易俾人取代，即係可能你之後去翻譬如 Nike 啊、H&M 啊嗰類咯，even 嗰啲去到店長可能2萬零蚊，頂盡3萬蚊咯。係嗰個，如果你做開 sales，你唔出嚟自己再即係冇啲靠自己去跑數嗰個能力咧，出到嚟係棘嘅。OK， 即係如果你 as 一個 sales 嚟講，你最後你嘅大 target 你都係要去1、2線度跑數嘅。唔係，睇下佢自己想點。即係有啲人係想安穩噶嘛，同啲同事冇壓力噶嘛。因為其實你譬如你聽到啲名店，你去要跑私用，需要 call 客，需要約客去 VIP 活動，叫湊人頭嘅咧，其實大家都會存在啲競爭。咁但係佢哋個爆發性有可能會高啲。但係我唔代表而家好，因為而家你名店都係1萬零2萬蚊嘅咋，或者2萬頭咯。即係因為冇佣抽，因為一路食緊老底。而家條數難到公司 set 個 target。而家零售的確唔係話特別好做啦。嗰啲咩寒窗期定係乜鬼嘢？寒冬期的確寒冬嚟嘅。即係譬如我啱啱聽嗰個即係師姐嗰個分析啦，咁佢就話即係店長聽一聽就唔理佢。HR 就撚鳩佢，咁其實好大機會咧，就係嗰間鋪頭或者嗰個集團咧，其實已經 freeze 咗 headcount 噶啦。即係譬如你走咗一個，咁佢就冇 budget 再請，要其他人頂埋，有機會係咁嘅原因。因為我身邊好多嘅2、3線嘅牌子，其實都 freeze 咗 headcount。咁所以佢就算點樣動之以情都好，都喐唔翻佢本身嗰度噶啦。嗱，詳情唔知啦，但係正常 HR 其實都唔會容許一個人由大西北去到將軍澳嘅，根本唔 make sense 啊嘛。同埋第二樣嘢，佢都講到唔開心。咁你嘅經驗會唔會其實咁樣操作得，擺明間公司都唔撚妥佢噶啦？就係想某程度上就係想佢自己走。有機會嘅。我自己聽落似嘅，因為似嘅，同埋佢都冇認真聽你講。如果你真係一個同事，佢真係錫你嘅，其實唔會咁做咯。所以你自己諗啦，師姐，其實都幾明顯嘅，我覺得，即係睇落成個 feel 就係冇心流你咯。同埋真係你 send CV 嗰度就即係真係要提一提，就企理啲咯。同埋特別張相咧，我收到好多好 cam 嘅相咧，就係譬如話好似你做一個 sales，唔該你嗰張相一係俾證件相我，即係俾 HR 啦，或者你就俾一張正面望落去好笑容嘅，可能你 IG 相你 cap 圖都得㗎，但係唔好有即係染晒頭髮啊，或者好 hyper 啊，整晒手勢或者好狗一面啊嗰啲就唔好，因為其實就即係 HR 你要第一眼好簡單清楚明白 attract 到佢啊嘛，即係呢個講得係好基本啦，但係呢啲係好多人經常性犯嘅。我每一日收到好多 CV， 其實有80%都唔睇嘅，因為其實你望到話屌咁你收撚咗佢啦，即係張相即係舉撚晒中指啊，冇撚 high 嗰啲啊，唔係即係又未到咁離譜嘅，但係有時真係即係好似好型格咁樣啊，直接驗路啦，大佬，或者你攞個背脊得住，但係擰翻半邊面過嚟啊，或者真係 P 圖 P 得好緊要，真係柒啲唔緊要嘅，真係你總之，因為我有一次俾人頂就喂有個都幾靚女喎。喂，嚟到2倍身形嘅搞唔掂咯。咁嗱，我見到即係 chat room 啦，咁我都睇到嘅。咁但係 CV 真係，如果你係對份工有熱誠嘅，咁都請你放上啦。咁呢個係過來經驗啫。咁你可以唔信嘅，係啦。咁但係就大家注意下，同埋可以轉行就轉行啦。而家我諗零售都呢幾年都少少棘㗎啦，努力啦大家。你呢個就係最後俾大家嘅總結。唔係而家未來呢2年咧，如果真係
想揾多啲錢咧，難啲嘅，係啦。咁大家努力，如果做開嘅就繼續做啦。轉工嘅話就注意啲少少細節啦。Thank you 你，多啦都意。拜拜。拜拜。拜拜。OK 嘅，即係我聽落係 OK 嘅，佢講嘢係 make sense 嘅。佢最後直頭係畫龍點睛添啦，係咪先？